被遺忘嘅禁藥奪命藥酒背後嘅科學醜聞。呢單事件唔單止奪去咗無辜嘅生命，仲導致咗一個新嘅機構嘅成立，永遠改變咗藥物安全監管嘅局面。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係泡泡，又到咗網絡補血站嘅時間啦。藥物開發嘅過程就好似一場賭博，贏咗可以救人一命，輸咗就可能係一場災難。1930年代發生過一單叫磺胺酰胺藥酒事件，正正就反映咗當時監管制度嘅漏洞。藥廠為咗賺錢罔顧人命，而且對新藥嘅危險性毫無認識，最終搞到出人命。呢單嘢唔單止害死咗好多無辜嘅人，仲催生咗一個新嘅藥物監管機構，從此改寫咗藥物安全監管嘅歷史。磺胺酰胺係一種可以醫細菌感染嘅抗生素，初面世嗰陣被譽為神藥，好多人都對佢寄予厚望。呢隻藥係由一種叫普羅西林嘅紅色染料提煉出嚟，科學家發現呢種染料可以醫好感染咗細菌嘅老鼠。普羅西林嘅成功令磺胺酰胺成為一種常用藥，因為佢對好多常見嘅細菌感染都好有效。不過好景不常，磺胺酰胺嘅光環好快就被一場大災難掩蓋咗。一間藥廠為咗將呢隻藥以液體版本，即係磺胺酰胺藥酒推出市場，佢哋竟然犯咗一個致命嘅錯誤。為咗方便病人服用，佢哋將磺胺酰胺溶喺異甘醇入面。當時嘅人以為異甘醇係安全嘅溶劑，但係異甘醇其實係毒藥嚟㗎，佢毒性同防凍劑差唔多，會嚴重破壞人體器官，甚至攞你命。更過分嘅係，呢間藥廠生產藥酒嗰陣，完全冇做過任何動物測試，更加唔好講咩人體臨床試驗啦。結果呢隻藥酒一推出市面，就搞到好多人中毒，最少有105個人因為飲咗呢隻藥酒而死，當中大部分都係細路仔。呢啲受害者嘅症狀包括肚痛、嘔吐、昏迷，最後腎衰竭。呢件事震驚全國，亦令人開始反思藥物安全同埋監管制度係咪有問題。呢場災難令到美國政府意識到必須要成立一個更完善嘅藥物監管系統。以前美國係冇一個國家級機構去監管藥物安全。1938年，美國國會通過咗一條法案，成立咗一個新嘅機構。呢個機構有權審查藥物嘅安全性同有效性，並要求藥廠喺推出新藥之前必須要做足夠嘅臨床試驗。除咗新嘅監管法規之外，磺胺酰胺藥酒事件亦推動咗藥物研發領域嘅道德同埋科學改革。科學家開始重視喺動物身上進行藥物安全測試，並且強調喺推出新藥之前必須要做好足夠嘅人體臨床試驗。泡泡認為，磺胺酰胺藥酒事件唔單止係一場人為嘅悲劇，更加係一個警號，提醒我哋藥物開發唔可以亂咁嚟。呢場悲劇清楚話俾大家知，藥物研發同監管必須要嚴謹，而且要將人命安全同福祉放喺首位。今集就講到呢一度，下一集會繼續帶俾大家更多精彩嘅內容，希望大家可以訂閱我嘅頻道同俾個 like 啦。